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Kimmy，亦都可以嗌我青青啊。係啊，我今日咧就想介紹我喺iHerb 咧係會訂啲乜嘢保健品咧去食嘅，咁我都可以推薦幾隻俾你哋嘅。係啦，等等啊！嗱，第一咧呢一隻咧。佢係食幫你算係話洗腸嘅，咁呢係食腸胃啦。咁呢一隻呢，就第一次食呢，朝頭早一粒，夜晚一粒，你就會有拖力去噶啦。跟住呢，就每一日就一粒啦。我覺得呢一隻都唔錯嘅，呢隻係啦。咁就另外呢。仲有呢一隻啦，呢一隻呢就係薑黃素。薑黃素呢係對身體非常之好啦，佢會有令到你個免疫系統會增加嘅。咁呢隻薑黃素都唔錯啦，大家都可以買嚟試下嘅。跟住另外呢一隻呢，我都買咗隻係 NMN 嘅，咁。冇人唔識 NMN 係咩啦，咁佢呢一個呢，就係可以係食咗落去之後就令到你可以年輕啲啦嚇。咁我長期都食，我都食咗成10幾樽㗎啦，個效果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去睇睇啦。另外一樽呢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呢一隻呢，就係都係食腸胃嘅，咁呢，譬如話即係好似我咁啦，我有好多胃氣啊、胃痛啊，咁有時會食咗一粒落去之後呢，個肚啊同埋個胃呢都會舒服返啲嘅，係啦呢隻。跟住呢，仲有呢隻咧維他命 C 啦，維他命 C 咧佢喺 iHerb 嘅排行榜都好高嘅，咁佢都 work 嘅，咁我每日都會食一粒，係啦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下。另外咧，仲有一隻咧，呢一個就係 G4 呢一隻嘅冬蟲草，呢一個又喺 iHerb 嗰度咧都係排行好高㗎。呢隻係冬蟲草，係啦，每日食一粒呢一隻，我推薦呢隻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另外呢，就呢一隻呢，就應該係蝦青素啦。咁蝦青素係食咩嘅呢？蝦青素呢，就係食眼嘅，咁呢，每日一粒。咁呢，因為我之前睇嘢都好矇啦，咁就後尾食咗一排之後呢，我對眼呢係睇嘢係清楚返嘅，不過佢就比較貴啲同埋細樽啲咯，咁呢個都唔錯㗎，我都推薦嘅。咁啊，另外呢一隻啦，應該冇人唔識啩？呢一個就係蘋果醋，但係佢唔係醋啦，就係蘋果。呢個係藥丸嚟嘅，係啦，咁就每日一粒，呢個係有助你減肥嘅，呢個我都推薦嘅。跟住呢，哎呀，有邊幾隻呢？我要揾一揾啦，係啦，同埋呢一隻維他命 D， 係啦，因為我呢就唔中意曬太陽嘅。因為曬太陽呢先會有維他命 D 嘅吸收啦，咁我長期都唔曬太陽呢，所以我一定要補充返維他命 D 嘅，所以呢隻呢我都會枕住食嘅，大家都可以參考。跟住仲有冇嘢介紹呢？係有㗎，我見到啊好多牛油果啊，因為牛油果呢係對身體好好㗎，咁呢，你哋都可以每日食半個至1個咯，咁同埋呢，仲有，哎呀，唔
冇預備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仲有咧呢一包咧就係collagen粉，都係iHerb訂嘅，我都食咗成廿幾包噶啦。係啊，但係work 噶。你每日咧就一早起身咧，我就會係滗一斤啦，跟住就滗斟啲水去凍水得噶啦，就每日一杯，係啦。係有效果，係有效果。你啲皮膚咧係 firm 晒嘅，係冇紋噶。我食咗廿幾包噶啦，已經。我好推薦你哋買呢隻嚟食咯。係啊，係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係推薦iHerb 嗰啲基本嘅對身體好嘅嘢啦，咁你哋都可以參考下，睇下邊隻啱，或者你都可以訂咯，係咯。或者我下次訂咗 iHerb 翻嚟之後，我就開箱俾你睇，好唔好啊？OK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